魏老師、林老師、張會長同埋各位師兄師姐，大家好。我係今屆第22屆嘅周海欣。咁我好多謝我表姐去叫我嚟呢度上嘅，因為我哋之前學手療嘅時候咧就冇咁多手法唔識嘅。咁佢就話我學過長生學，你不如去學啦咁樣。咁我就學咗嘅時候咧，第一堂老師我坐好前，老師就講到話你夜晚去屙夜尿呢個問題。咁我都困擾咗好耐，即係我呢一年裏邊咧，可能太大壓力啊，各樣同埋身體變差，咁咧就會成日夜晚要去2至3次夜尿。譬如我9點零10點零鐘瞓咧，我就要去2次，第二朝晨早1次3次啦。如果我將時間褪後啲去瞓，褪到12點幾1點咧，我就去1次。咁但係你知去屙夜尿就冇精神咁第二朝，咁所以咧我嗰晚咧就聽老師講，我翻到屋企咧食完飯咧我就做 C7，後邊呢個位 C2，跟住做咗半個鐘之後咧我就瞓覺，就跟老師講就做呢一個位，臨瞓落去嘅時候就2隻手咁樣，咁一瞓落去咧我諗唔使2分鐘到，我已經瞓着咗。最奇妙嘅係我係一覺瞓到第二朝7個鐘，完全冇起過身，唔使去廁所。呢個係我困擾咗呢一年裏邊嘅問題，而喺一晚裏邊，即係我做咗嗰個即係做咗 C2、C7 同埋做咗呢一個，就即刻瞓到第二朝咯。咁我如是者第二日咧，我都好聽老師話，我早午晚都會練功。好短時間，可能由10至15分鐘開始，慢慢加上去。同埋我平時搭地鐵咧會打手機，即係會即係打發時間。咁我就用嗰個時間嚟練功。一有位坐咧，我就即刻就即係讓咗俾老人家先啦。咁如果冇人坐，我就坐落去就練功咯，爭取嗰10幾分鐘嘅時間去練。咁所以一日咧我都練到3次功。咁到夜晚臨瞓前我都練1次功。而如是者我每晚都係咁樣，一瞓落床就揞住去瞓。我呢5晚冇一晚係需要半夜去廁所，呢個係真係好開心啊！因為個人係精神咗，同埋咧係會記得自己要做呢樣嘢，係啦，練功同埋要勤力啲咯嚇。咁跟住第2日，我第一堂上完之後，第2日我就同我同學仔講呢樣嘢。喂，我琴晚唔使去屙夜尿，咁佢話點解你可以咁樣啊？你平時唔係咁㗎。跟住我就去咗佢屋企幫佢做一個練習。就係C7同埋底骨咁樣啦，我都冇唔係 C7 同 C6 先 C7 C6 先，跟住一擺落去一陣間，佢已經同我講話，哇！你呢套咩嚟㗎？佢話佢開始搖，佢開始向前向後搖，跟住我就幫佢做頭同埋C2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始咁樣打橫搖。咁做完之後，佢問我：哇！你呢套咩嚟㗎？點解我哋學嗰啲手療冇咁勁嘅？我話：琴晚學咗一堂咋，我同佢講。咁佢話有料到喎，佢咁同我講。佢話有料到，跟住我就話係啊，我都覺得好神奇啊咁樣啦。跟住我就播咗老師嗰首歌俾佢聽，因有你陪伴嗰首歌去聽。個音樂一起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 feel 到咧。佢話，因為我呢個朋友咧係比較高敏嘅，咁佢一播首歌嘅時候咧，佢話喐，佢話你呢首歌點解我會喐到我嘅？佢咁講，真係佢真係咁樣喐到佢。佢話我咩喐到你啊？佢話好勁喎。佢話呢個能量好勁，呢首歌嘅能量好勁。咁跟住我話我唔知啊，我就覺得首歌好好聽，所以我想分享俾你。咁佢就叫我 send 咗俾佢咯。跟住佢話呢首歌個能量好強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咁我就將呢首歌咧，我每日翻屋企咧，我就喺度播。我播俾我，因為我幫我啲貓做之餘咧，我再播喺屋企嗰個空間度。我想屋企個能量都好啊。咁我總之有時間我就聽咯。咁我感覺到咧，屋企嗰個能量係好咗。我真係覺得係即係啲貓咧乖咗咯，冇咁曳咯，係啦，即係係啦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好開心，係啊，老師佢真係呢首歌同埋老師佢哋教得好好啊，真係好簡單嘅方法就學到晒呢幾個穴位，即係呢幾個手勢就可以幫到全身咯。係啊，我希望大家即係一齊可以即係幫到更加多嘅人，因為好多人會覺得我幫你有病氣，會沾到自己。我以前都有試過俾人咁同我講，佢話你唔好成日幫人啊，你個樣好攰啊，
你孭晒人哋啲嘢啊！咁我就曾幾何就係停咗落嚟，我唔敢去幫人，因為我身邊有啲朋友咧有 cancer， 有類風濕關節炎。我次次做完之後咧，我自己覺得好似哇周身骨痛咁樣。其實係自己認住自己有呢個問題。我覺得老師琴日講完之後話冇呢樣嘢，你幫人，你個身體係充滿咗能量，你係唔會沾到佢嘅病氣，你係做緊一件功德嘅事，個天係會俾你繼續去做。正如醫生唔會做一日就話唔做醫生㗎，佢係呢份係佢職業，佢有呢個使命去做嘅時候，我都希望大家學咗嘅時候咧，真係攞呢個功力啊！幫到任何一個人，教佢學，教佢又好，唔可以教佢，係幫佢又好，叫佢嚟呢度學又好，想更加多人可以學到呢一個方法咯，係啊，咁我哋能夠出到嘅力就係咁樣咯，係啊，好多謝老師。